5月26號有單新聞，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就係英國嘅各方人士要求政府重新開始早前被叫停接收敍利亞難民嘅計劃。咁 despite 去年2024年有大批嘅示威人士去接收呢班難民嘅酒店門外示威，要求唔好將佢哋安置喺酒店之後，英國人就 for whatever reason 又想政府接收翻呢批難民。咁睇上嚟英國政府咧係會接收翻呢批難民嘅。咁同一個星期嘅5月22號有個最新嘅數據出嚟，就係2024年英國嘅淨移民人口係43萬，相比起2023年嘅86萬咧係少咗43萬，咁佢個跌幅係有紀錄以嚟跌幅最大嘅。咁識睇咗一定係睇留言嘅，小弟睇咗好多，咁啊俾幾個大家睇。咁其實對於移民而未攞到 BC 嘅人嚟講都幾觸目驚心嘅，咁絕大部分都係話 cut 移民 cut 得唔夠，或者 cut 嘅力度唔夠大，要繼續 cut。咁呢個新聞係 BBC 度出嚟嘅一個左膠媒體嘅擁護者，居然係全部一面倒咁話要 cut 移民。咁佢要開放翻難民接收，咁 cut 移民到要 cut 邊度呢？咁大家自己有心理準備，亦都心裏有數啦。呢幾日亦都有同一位教英文嘅朋友傾過偈，咁佢係一位英國當地白人，曾經喺香港做過20年嘅英文老師，各大補習社同中學都教過書。翻嚟英國之後，亦都教各國移民，包括呢幾年嚟嘅香港人英文，包括係政府提供嘅資助嘅語言課程，以及亦都有義教。咁佢嘅觀察所得就係話，香港人呢幾年過嚟嘅英文水平差咗好多，同佢以前喺香港相比。咁佢最 surprise 嘅係有好多過咗嚟已經2-3年、3-4年嘅香港人英文水平都仲係好低，好似冇進步過咁樣。咁佢亦都講，其實如果 BNO 真係5+1嘅話，佢想變成10+1，其實佢話唔使變10+1，佢只要將英文考試嘅水平提高，其實當中有8-9成人咧都係要走嘅。咁英國政府如果佢真係要 keep 住5+1而將英文水平提高，其實呢個做法係合情合理。要求你識講當地語言，其實真係一啲都唔過分。咁佢話而家嘅 B1 水平咧係好等於 IELTS 雅思嘅4.5到5.5分左右，咁 B2 咧係5.5到6.5分。咁英國入大學作為 overseas student 咧係要求有6分，咁如果係法律呢啲專業咧就有7分，咁5分咧就係入 foundation 或者入高中，咁有啲4.5分都 OK 㗎啦。咁佢話其實 B1 嘅水平真係唔高，4.5到5分，其實用翻1年時間去咪嘅話，其實完全咪到。咁咪書好叻嘅香港人唔會咪唔到。咁只不過呢個考試係有口試嘅，咁所以佢話呢個要講多少少。咁其實好多香港人過到嚟呢幾年都仲係小弟咁講嘅圍爐取暖，完全唔識講或者唔肯學英文，或者仲係好半桶水嘅語言。咁呢位朋友都講到話，佢好難相信就係作為曾經英國殖民地香港人嘅英文水平點解會呢幾年會 drop 咗咁多？咁佢話呢個可能係英國政府計錯數，就係冇諗過呢班人英文會咁差，而且嚟咗幾年之後咧都冇乜點樣進步，冇乜點學過。咁如果佢真係唔10+1而5+1，但係英文水平提高嘅話，唔知各位有幾多人係有信心考得過 B2 甚至乎更高嘅英文水平呢？咁其實提高呢個當地語言入籍嘅考試水平係好多國家都會咁樣做。咁其實最典型嘅就係意大利同埋瑞典。咁佢哋就係將個語言水平提高到好高，咁啊令到去阻止呢啲合法移民。其實好簡單，就係令到你融入唔到當地社會嘅人咧，就被淘汰。其實亦都合情合理。咁呢幾日都有幾單新聞，小弟呢幾日陸續都會同大家分享。咁當中有好，亦都有啲可能唔係咁好嘅消息。咁但係當務之急，我亦都相信小弟不斷重複講嘅就係學好大家嘅英文。令到當地人可以同大家溝通到，咁人哋要同你説情講情嘅時候，都會多個理由，而唔係同一班雞同鴨講嘅人溝通唔到，咁人哋又點同你去説情講情呢？好，咁我哋今晚就講到呢度先，我哋就下次再傾過。